93%係會出現紅色嘅，93%啊！當中有70%係超過8年嘅，剩低嗰23%咧係會超過1100年嘅，最後嗰啲咧係會超過17年嘅。咁如果按統計嚟講咧，超過17點嘅 short 嘅人先會死嘅啫。咁喺期權裏面嚟講咧，佢哋用一個比較嘅，過往60日比較過往30日。佢哋報價嘅時候，佢哋用30日嘅歷史波幅去估計恒指會唔會發癲嘅，又或者發癲有幾癲嘅。所以如果過往30日我哋有一個穩定波幅裏面行嘅話，咁啲期權會係平定貴啊，平咯。如果過往60日同30日都係喺嗰個波幅裏面行嘅話，我哋啲期權係平定貴啊，係非常平。咁唔使一定要過邊㗎，佢挨住呢條邊個引伸都會漲嘅，所以只有機會出現突破，個引伸就會高少少嘅。等於就教咗你哋炒乜嘢咧？炒香港波動指數㗎啦。等價期權 at the money 係0.5，對唔對得沖晒成張期指啊？唔可以，但可唔可以對沖咗一半啊？可以，開頭嘅時候，但係非常呢個加碼，佢會影響住 Delta 嗰個漲幅 ，Delta 會唔會變解期權世界？加埋原來決定咗邊張期權佢會爆得快，話埋俾你聽。加碼越大，代表佢你買啱方嘅時候，佢嘅爆幅越快發生。你識得玩 Delta 唔識玩加碼嘅，覺得硬係爭啲嘢，開始覺得。你好啊，Joyce，點樣睇完第一 part 嘅天梯講座之後覺得點啊 ？OK 啊。學到啲乜嘢咧？其實你Diamond同埋嗰個而家嗰個，你基本上都係個邏輯都係揾咗啲人落注嗰個位啫嘛。如果你高過落注個位，咁你覺得呢個天梯同嗰個Diamond有咩嘢？原出於都係同一樣嘢，不過原出於係同一樣嘢啫嘛。不過一個係可以比較 long term， 一個比較 short term 一啲。邊個 long term 啲個？其實天梯都可以嘅，不過睇你用咩工具。天梯就唔係一個方法，即係一個輔助性嘅嘢。嗱，因為我發覺咗一樣嘢係，我哋睇陰陽燭咧，其實個法嚟嘅啫嘛。但係天梯或者 Diamond 嘅方法咧，就係知道佢裏邊個底蘊裏邊，佢喺邊個位有人落得住。咁我哋將佢 compare 嗰個現價同嗰個 tip 嘅高度，我哋咪知佢搞緊啲乜嘢咯。就唔使俾個天梯，因為如果你齋睇陰陽燭做咧 ，fit 都 fit 到你暈咗啦，個問題就係你知道佢實際落住以前有冇分別啲學？好大分別，好大分別。即係以前有人提過呢啲咁嘅問題嘅，但係佢就冇一個好有系統，即係呢啲咁嘅方法嘅，佢又冇一個系統。即係我記得我有人教我一樣嘢，萬般同調始於事。個意思即係話人哋都冇落去嘅，你搞咁多嘢都嘥氣。人哋落咗注落去，你先至喺人哋落注嗰個位裏邊再分析，咁你贏面咪大咯。即係冇嘥到你6個鐘頭。冇嘥，到啊！係，得嘅。唔該你。上完第一 part 天梯覺得如何啊？學到啲乜嘢？其實好多嘢都係喺個即係成交分佈嗰度嚟做分析啦，咁同尋日Diamond都類似嘅。係。咁你希望 part two 可以學到啲乜嘢？我諗會學到多啲即係實際操作嘅方法啦，譬如話所暫時我去理解，幫唔幫助你Diamond工作？都會幫到嘅。不過可能都要花啲時間去即係消化同埋練習啦。係。上完第一 part 天梯覺得點啊？學唔學到啲乜嘢？都清晰都學到嘅，即係將個市場分開一塊塊咁樣睇，去了解應該做啲咩動作，咁清晰好多。係。咁你希望 part two 可以知道啲乜嘢咧？再深入嘅操作啊，點樣去喺
咁多個譬如健身工具或者係旗幟點樣去應用啊咁樣樣。係明白，好唔該晒你 Karen 姐。你好，Jackie。係，hello，睇完第一 part 天梯之後覺得如何咧？之前睇 Facebook 就可能見到啲數字又好混淆啦，即係或者唔識用啦。咁今日上咗天梯之後咧，知道嗰條數跟住 speed 鬆啊，咁知道個位點樣畫出嚟啦，咁我哋應用啊，當嘥嘅時候要加住啊嗰啲知道。OK，咦咁嗱，你琴日都上咗單蚊鬆啦，咁你覺得單蚊鬆同天梯有啲咩唔一樣咧？單蚊鬆同天梯有咩唔一樣啊？而家單蚊鬆其實就講緊月尾嗰陣時去睇翻下佢嘅趨勢，唔係趨勢嗰個鬆啦，其實咁而天梯就睇緊每一日嘅變化，即係睇翻大概嗰段時間你用小天梯、大天梯去睇翻嗰個區域，咁然後作出判斷去交易。所以你覺得兩種有用嘅？有用嘅，可以用兩種方法去賺錢。唔該晒你。我應該點樣稱呼你？我叫 Wes。你好啊 Wes，我想問下，啱啱上咗一半嘅天梯，你覺得如何咧？都知多咗啲嘢，有啲唔係，即係以前有啲覺得係無厘頭嘅嘢嘅嘛，有 pattern。咁你覺得最正係邊一 part 啊？最正當然係邊啲位要知道反手啊！係。咁你覺得值唔值得推介俾人？值得。好，唔該晒你。你好 Eric， 上咗一半嘅天梯，覺得點啊？知道咗啲 value zone 嘅重要，係啦，因為以前唔知呢啲嘢。係，覺得最正係邊一 part 咧？暫時就係我哋開始明乜嘢叫 value zone 啦，即係咩叫雜貨區或者蟹貨區啦。咁希望下半節就可以判斷係究竟佢點樣上或者點樣。係，好，唔該晒你。你好 Kevin， 想問下你上完一半嘅單蚊鬆覺得如何啊？唔好意思，天梯。好簡單咯，容易明同埋容易掌握咯。係，咁你覺得最正係邊一 part 咧？佢分析嗰個即係嗰個突破位啊，嗰個係即係非常好啦。好多時我哋都係掌握唔到嗰個估低位係。咁覺得值唔值得推介俾朋友咧？好值得推介嘅，係啦。唔該晒。上咗一半嘅天梯覺得點啊？幾好，即係知好多嘢，譬如好多唔同嘅支持位啊、阻力位咧，個概念會更加完善。覺得最正係邊一 part 咧？暫時。喂，口訣啊！嗰個該升不升、該跌不跌嗰個口訣。係啊。好，唔該晒。你好，上咗一半天梯覺得如何咧？梗係好啦。學到啲咩？學KK 講嗰啲單日轉日嗰啲咧，即係應升唔升、應跌唔跌嗰個，哇！呢招好有用。即係覺得呢個係最正。係啊。OK，值唔值得推介俾朋友咧？梗係值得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咁我望咗我拍頭。你好啊 Shelton， 你之前咧睇過 YouTube 嗰啲片啊，你就覺得天梯就好簡單，旗拳都好簡單。咁而家你上完呢兩個，上完單蚊鬆同埋旗拳嘅時間，你覺得係唔係真係咁容易咧？天梯就係好似我上過阿 Cancer 嘅技堂啦，咁佢講咗一樣嘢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揾條線去界啲嘢咧，你就易睇好多嘅。咁天梯咧就唔止界一條線嘅，咁佢係界幾條線嘅。咁你係跟住嗰幾條線咧就去做嘢咧，咁就清晰好多咯，知道自己輸係要喺邊度輸，贏嘅要去到邊度先至開始諗去贏。咁就呢樣嘢就係最揾錢嘅嘢嚟嘅，同埋喺夜晚美國嘅期貨市場咧都係有用嘅，係令到我可以揾到比我之前多2-3倍嘅錢嘅 set up。明白。好，咁你覺得阿 KK 講解得詳細 ？KK 詳細，易明就好
local 咁樣講出嚟，咁就好易入腦嘅啲嘢。Thank you，謝謝你。Thank you，Shelton。你好啊，Carter。係。琴日上完 KK 嘅 Diamond Zone 同埋個手震咯。覺得如何咧？我覺得好實用。係。可以即時用到，可以好有效去做到一個回報。係。我覺得係好。學到啲乜嘢？學到點樣可以實際去操作，可以用一個好低嘅資金，就可以一個好高嘅回報。係好實用嘅，同埋好安全嘅方法。對你入口都有用啊？係絕對係嘅。好，咁會唔會介紹俾朋友咧？絕對會。好，多謝。